喺我手上呢一隻咧係一卡 H 式 VS 1淨度嘅 Cushion 戒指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哇，粒石咧主石其實只係12,000蚊，唔知你信唔信呢？有一種鑽石咧，大家初咧隔遠望咧，好似冇原石咁張揚，但係咧你戴佢上手咧，你就會發覺，哇！成個人嘅氣場咧即刻大方咗、穩重咗，仲有深度好多。呢一種咧就係近年咧高淨值收藏家咧都好中意嘅 Cushion Cut， 我哋叫佢做枕型嘅鑽石。好多人一聽到富婆碌就會以為其實要幾十萬，但係我今日 Tracy 咧會直接拎呢個實物同你拆解下。喺我手上呢一隻咧係一卡 H 式 VS 1淨度嘅 Cushion 戒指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哇，粒石咧主石其實只係12,000蚊，加埋咧呢個18K 托，側邊有鑽石幾千蚊，加埋雙供，成隻戒指咧其實只係2萬頭，我哋就可以做到2萬零蚊就可以帶出幾十萬嘅貴氣存在感。今日呢條片咧，我 Tracy 咧唔會死板咁樣同你淨係講理論，我會直接咧教你睇最核心嘅碎冰火彩，同埋咧點樣去解讀 GIA 專屬嘅密碼。你近距離睇 Cushion Cut 咧，你會發覺佢同普通嘅圓鑽咧好唔同。圓鑽嘅閃咧係一下一下好整齊，大嘅反光面，但係 Cushion 咧佢中間咧好似有啲千粒嘅碎碎咁樣嘅冰塊喺度閃下閃下。咁呢個咧喺我哋行內面咧叫做 Crash Ice Effect。點解會咁咧？你睇下呢粒 Cushion Cut 嘅鑽石，中間係咪好似有好多碎冰喺入邊閃下閃下咁？呢個咧就係我哋行內人追捧嘅碎冰感。但係咧，好多人以為越碎咧就越靚，你就俾人呃咗啦。切得差嘅石咧，中間咧會碎得嚟咧，會好似一團灰咁暗暗實實。但係真正靚嘅 Cushion 咧，一定要碎得嚟咧夠清澈，閃得嚟咧又唔會發暗。所以咧，當我哋買 Cushion 鑽石戒指嘅時候，千祈唔好淨係睇相。裝飾得幾靚都冇用嘅，你一定要睇實物，仲要喺燈下面睇佢轉下嗰個樣。如果你想親眼睇下乜嘢叫做頂級碎冰火彩，過嚟中環 Diamond Asia 揾我 Tracy 珠寶圓圓，我就會拎實物教你點樣睇㗎啦。其實 Cushion Cut 咧，中文咧我哋叫佢做枕型嘅鑽石。嗱，簡單嚟講咧，你可以當佢係一種圓角方形。但係咧，佢冇公主方嗰種硬邦邦嘅感覺，亦都冇圓形鑽石嗰個嘅襟紋，因為咧佢會帶有一種好復古、好厚重、好有故事、好優雅。當你睇各大品牌啦，好似 Tiffany 佢最傳奇嗰粒黃鑽啦，或者咧鐵達尼號入邊嗰粒海洋之心，全部咧圓形咧原石都係 Cushion 嘅。佢最迷人嘅地方咧，就係當你戴上手好大方，唔會咧太過少女 feel， 但係咧佢又帶有一種好高貴貴婦嘅貴氣場。我哋帶返工或者出席重要嘅場合，嗰個質感一睇就可以見高下㗎啦。不過咧買 Cushion 咧都要識得揀，因為咧佢嘅形狀咧唔係定死咗嘅，有啲咧比較偏向好似呢個咁正方形啲，有啲咧比較偏向長方形啲。我哋叫呢啲咧做 Long Cushion。嗱，如果你想要嗰啲卡直啲，即係話咧四方方咁樣正方形啲嘅 Cushion 咧就啱你啦。但係如果咧你戴咗上手之後，手指望落去比較修長優雅啲，咁我 Tracy 咧今日強烈建議你揀 Long Cushion， 好似呢隻咁，佢會有拉長嘅視覺效果，完全咧唔會輸俾馬眼或者水滴型。最緊要係唔好聽人哋講邊一款最好，而係咧你親身戴上手，睇下邊一款咧最襯你自己，你隻手同埋你嘅氣質戴上去最襯就係最好睇㗎啦。點解高級知識分子或者啲老錢風即係 old money 咁偏愛 Cushion 型嘅咧？嗱，因為咧呢個形狀咧源自幾百年前嘅老切角。以前嘅貴族咧睇珠寶咧冇而家咁多 LED 強光燈，大家咧全部咧係喺燭光下面暖色嚟到欣賞嘅。所以 Cushion 呢一種柔和有深度嘅光芒咧，係喺幽暗嘅地方咧，反而咧係最顯神秘同埋高貴。不過歷史嘅嘢咧 ，Tracy 咧今日就唔同你講咁多。想聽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面留言。我哋而家咧講翻最實際。如果你想買 Cushion，張 GIA 證書到底係應該點樣睇嘅咧？其實咧買圓鑽好簡單，大家認住3個 excellent 慢揀就得㗎啦。
但係咧買 Cushion 呢啲花式嘅切割鑽石，即係我哋叫 Fancy Chic， 喺 GIA 嘅證書上面咧，絕對係冇 cut grade 呢一個嘅評級嘅。嗱，所以咧你必須要識得睇呢個比例圖入邊咧3個關鍵嘅數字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就係要睇長闊嗰個比例，即係個 ratio 啦。你將個長度除以個闊度接近1咧，咁佢就係正方形。大概1.1咧就係長嘅 long cushion。如果你想買邊一種，睇清楚呢個數字，就唔好淨係睇相俾人呃喎。第二個咧就係睇 table 啦，即係個台面闊度。Cushion 咧嘅台面咧唔好一味貪大，最完美火彩折射最平均嘅範圍咧，我哋通常咧係喺57% 去到65% 之間。太大粒咧會比較扁平，太細粒咧會冇咁閃。第三個咧，我哋就係睇個 depth， 即係個深度比例。呢個咧係最致命嘅。Cushion 咧係需要一定嘅深度咧，去營造呢個碎冰嘅層次。通常咧，我哋會鎖死咗喺60% 至到68% 左右，呢一個係最好。太淺咧會直接漏光，太厚咧會變得厚揼揼、厚底包包。所以咧，我成日同啲熟客講，有證書可以擺到保障，但係咧同時咧一定要睇實物嘅火彩。我哋睇翻咧今日呢一個實物喺呢度咧有一粒1卡 H 色 VS1 Cushion。好多人咧買鑽石有一種強迫症，一味咧就係追求 D 色。其實我哋日常佩戴 H 色配黃金或者白金呢個 setting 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，因為 Cushion 咧本身嗰個碎冰感好強，佢呢一對咧完全冇任何碎石霜喺旁邊，完全係靠 Cushion本身嘅圓角線條，戴上耳仔咧低調得嚟咧又有好 old money 嗰種嘅高級感。佢一閃動咧個火彩咧係密密麻麻咁樣閃嘅喎。所以咧我同大家總結翻啦，其實咧 Cushion 枕型嘅鑽石咧，佢最吸引嘅地方咧，唔係因為佢稀有，而係因為佢戴上手嗰種大方穩重又唔隨波逐流嘅感覺。我哋買彩寶或者買花式鑽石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懶喎，你唔好淨係睇相，一定咧要睇實物。如果你都想喺你自己嘅預算範圍之內嚴選一粒 GIA 擔保，同時咧又有火彩嘅頂級鑽石，過嚟中環威靈頓街門市揾我啦。我係 Tracy 珠寶圓圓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片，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或者你想睇啲其他嘅片，你都可以喺下面話俾我聽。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